大家好，3元夜學坊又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日就係10月29號，星期三，重陽節。例牌都講一句啦，乜嘢節日都要快樂噶啦。因為大家嚟講呢，春秋二祭啦，好多人都可能去咗拜山啦。我哋琴日呢就做咗重陽法會啦，已經順利完成咗。不過因為咧好多善信咧，有啲可能會突然間比較忙啲啦，有啲譬如好似喺中港兩地走嗰啲咧，收到個信息咧就唔記得咧，就委託我哋喺法會嗰度即係代燒衣包等等。咁咧就今朝早咧頭先咧都仲接到電話，接到呢個 Apps 嘅。嗱，我哋可以咁樣講，因為咧我哋琴日咧其實咧就前日已經截咗紙啦，但係咧。我哋都啱啱準備後備嘅咧，都啱啱緊夠。另外嚟講咧，就有啲善信咧就係回覆比較遲嘅，佢哋要求我哋都有代燒腰包。嗱，我哋可以咁樣講，我哋俾多1個禮拜時間大家。咁咧就係話今日開始係星期三，截到下個。因為我哋幾乎逢星期三都去化寶嘅，截到下個星期三嘅燒頭早。如果大家喺重陽想燒衣包俾呢啲先人呢，我哋今次嚟講真係代燒衣包嘅啫。咁我哋都會仲回向咒咁樣簡單少少啦，咁樣就大家就同阿師兄講啦。因為啱啱就已經有個善信呢，佢又即係報咗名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希望大家嚟講呢，就會早少少啦，因為咧就我哋就唔算話好多嘅，都係百零個咁200到嘅啫。所以嚟講咧，就如果大家有呢方面需要，想我哋喺重陽咧，燒衣包咧，我哋截到下個星期三中午12點啦。因為我哋咧就4、5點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去化寶。同大家講一講呢一個有計先，再交代下其他嘢啊。有計淡然心怡，能夠放得下煩惱嘅人，就能夠得到真正嘅快樂。面對咗呢個現實，才能夠超越咗現實。一草一木都有佢生存嘅空間。當互相尊重，行以悔疚水，洗滌咗懈怠心。我哋話行以慚愧水，洗滌懈怠心。不經一番寒傲骨，焉得梅花撲鼻香呢？不眠嘅人就長夜，疲倦嘅人就路長。唔知道正確真理嘅人，生死輪迴長。智慧係愚痴人心中嘅掃把，不妄求真心安，不妄作則身安。貪婪嘅火灼傷咗你嘅良知，慈悲嘅水清涼在你心中，用你心中嘅溫暖燭光燃點咗你周圍嘅另一支燭光，呢個世界就會亮起嚟㗎啦。慈悲係你最好嘅武器，平凡係最難演得好嘅角色。唔好用貪婪、嗔痴、愚痴、嗔怒嘅眼睛去睇世界。記住，唔好忘記咗你仲有美麗、智慧、悲憫、寬恕嘅另一隻眼。好啦，同大家傾完偈啦，跟住就嚟講呢，我哋嚟緊嘅還陰債，因為幾乎個禮拜都有還陰債嘅法事嘅。嚟緊嘅11月9號同埋10號。同埋下個星期日嚟噶嘛，有一日係嘛？咁我哋就會有2場陰債嘅。咁如果大家要還陰債嘅時候，就可以同阿師兄報名啦。咁因為我喺呢個頻道咧，就好似冇講到還陰債好詳細。喺另外一個頻道咧就講得好詳細嘅。咁所以嚟講咧就都陸續好多人都想償還陰債。另外嚟講咧就先透露一下，有一個新嘅頻道咧，佢哋又即係揾咗去客串嘅。就係最主要嚟講咧，都係講呢個風水比較多啲，同埋都係講呢一個科儀嘅比較多少少。希望大家咧就可以多多捧場啦。另外嚟講咧，就係因為咧，我哋依家開咗嘅紫微斗數班3班啦，陸續已經係中班咧就嚟完㗎啦，同埋高班亦都完啦。
諗住咧就再開初班，咁啊一路都未有安排到嘅。咁啊，但係希望11月開咗兩個，一個免費嘅有關紫微斗數嘅講座先。咁啊，希望大家留意，有興趣咧對紫微斗數嘅學基礎嘅嘢咧，就留意我哋嗰個時間安排。咁啊，另外嚟講咧就係話高班即將會完啦，同埋咧就我哋會去到一個叫做解盤問事班啦。解盤問事班咧就會教呢一個技術性嘅嘢啦，就係話我哋咧就運用紫微斗數嘅技術，點樣去批一啲比較上係接近真正事實嘅一啲技術。我哋唔敢講話嚟講咧100%，譬如好似你疾厄宮咁樣啦。咁好似我昨晚教學嘅時候咧，我發現到原來廉貞貪狼加靈火咧係有機會嚟講紅斑狼瘡症。不過嗰日我就同一個客戶斷咧，我話你應該係嗱，首先嚟講咧就我哋廉貞係屬火嘅，火靈你都係屬呢個火嘅，咁所以咧一見到火嘅星嚟講，大半嚟講通常係同炎症有關，即係發炎啦，佢咁樣。咁點知嗰日嚟講批嗰位客戶嚟講咧，佢係生蛇啊，俗稱叫生蛇。因為生蛇嚟講咧，好似係咪都係點樣嘔出嚟，定係點樣嘔出？我哋唔係醫護啊，我哋有啲醫護學生，即係佢哋講咗出嚟啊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就係話喺呢一個我將我自己嘅經驗啦，將會喺呢個解盤，我哋叫做解盤問事班裏邊咧，就會同大家咧就攞啲真正嘅命盤。學員提供真嘅命盤，咁我哋咧就試圖大家一齊去研究同埋去解。咁其實私底下我都有做嘅呢樣嘢。咁啊呢個咧就特別有趣、特別開心嘅。即係點解咧會解咗出嚟？如果你係我哋可以咁講啦，如果你係批中咗嘅時候嚟講咧，有啲比較好仔細嘅嘢咧，咁啊好開心，大家都。咁嗱，我哋嚟緊嘅1月至2月咧，就可能會開呢一個解盤問事班嘅。咁希望大家咧有機會想進一步再學呢一個紫微斗數嘅話咧，就可以報名先登記先。另外嚟講咧，因為中班咧都就嚟完㗎啦，咁啊高班咧亦都可以喺呢個1至2月嘅時候開㗎啦。因為高班嚟講咧，就最主要咧就係講四化，就係講呢個四化分別飛入12宮裏邊嘅解釋係乜嘢，同埋個斷事係乜嘢。咁啊，大家都係學得好開心嘅。咁啊，好似冇其他批流年已經嚟講，依家開始已經 book 定位啦，同埋我哋又已經排緊一個風水復盤啦，同埋呢個清宅，因為年尾比較多嘢做，咁所以大家嚟講有呢一方面嘅需求咧，咁啊可以同阿師兄聯絡。好啦，唔阻大家。咁今日嚟講咧，就講少少啦，就講少少乜嘢咧？就因為咧許紹雄啊。即係我哋叫做俗稱叫 Ben 史雄啦，咁咧係一個經常演一啲好詼諧嘅角色，即係亦奸亦忠都得，咁啊演正嘅比較多啲啦。佢就昨晚咧就離世咗嘅，咁咧就都比較惋惜啲嘅，咁好似都係75歲左右度啦咁。咁啊，如果喺現代嚟講就唔算好高壽，即係呢個老實講，大家都，因為依家嚟講咧就係話一般都香港平均好年老嘅人都去到80或者以上會咁樣。咁啊，聽到呢個消息都好可惜嘅，因為咧我哋係睇 TVB 長大嘅，我哋嗰個年代即係70、80年代咁。咁啊，許紹雄都好似係第一、第二屆嘅訓練班出身嘅。咁點解嗰啲傳媒咁啊叫佢稱佢做 Ben 史雄咧？因為好似聽聞佢話翻去呢一個訓練班嘅時候嚟講咧，都係揸住架 Benz。咁啊後來咧就傳媒啊咁啊畫下咧，原來佢個背景幾顯赫㗎嚇。咁啊包括嚟講，好似係姑姐咧就係魯迅嘅一個妻子啦，咁係嘛？咁啊佢啲姓許嘅一啲長輩嚟講，亦都係國民黨嘅一啲將領啦，咁所以嚟講咧個背景咧都幾顯赫，不過佢就相當真係低調。咁啊許紹雄嚟講咧，即係喺呢個影視圈裏邊嚟講咧，基本上都無人不識㗎啦，即係可以咁樣講。咁而且嚟講咧，佢嘅演戲嘅已經係我哋都可以話
有少少化境啊，因為見佢做喜劇啦，同埋做呢、一個無論咩角色都好啦，真係演得惟肖惟妙，可以咁講啊，演技精湛，可以同阿發哥相比啦。佢都好似同阿發哥差唔多1、2期嗰啲訓練班啲同學嚟嘅。咁我哋今日嚟講咧，就會講一講或者用許紹雄嘅呢個面相啦，即係睇下啦咁啊，有咩好，有咩唔好啦？咁我哋都會用少少時間去分析一下。咁啊，因為大家見到許紹雄都好笑嘅，見到佢一見到佢已經好好笑。同埋我發覺佢嚟講咧，就個人好謙虛嘅，好謙恭啊！即係如果你睇到有啲，我記得好似有一個頒獎禮上邊嚟講咧，嗰個司儀好似遞支咪叫佢講嘢咧，佢都好似讓咗俾一啲後輩咁樣嘅，即係自己，因為啦有咪俾你講嘢嘅時候，你梗係去咩㗎啦？推介自己啊嗰啲咁啊，但係佢咧就唔係嘅，咁啊遞咗個咪俾第二個啊，你講啦咁啊，自己默默地咁樣坐喺度。咁啊呢啲亦都可以反映到一個人嚟講咧，係似乎嚟講咧唔係好重明星啦咁，即係我演好我自己就得啦。同時間嚟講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我哋可以用一個演技精湛咧去形容佢嘅。啊，基本上你睇佢演戲係相當之自由，尤其是佢演喜劇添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我哋睇下許紹雄同期嘅都好多有名嘅，依家做咗可能做咗影帝都有噶啦，好多都。咁啊，我哋試圖用個面相咁啊睇一睇，咁啊同大家一齊分享一下啦，咁樣。咁啊，我哋就因為我今日嚟講咧，就用支筆咧就寫咗咁佢嗰個面上嘅嘢，咁啊係咁以就睇一睇啦。嗱，因為咧坊間嚟講，傳媒咧嚟講咧，佢就講係應該嚟講啊75至76嘅，有啲講75，有啲成74先啦，即係咁樣講。咁如果我哋用一個歲數嚟睇面相咧，咁我哋見到咧。其實70歲先，我講緊即係前嗰幾年咁樣。70歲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就係行緊呢個下巴呢個位喎。咁啊，因為我依家睇住幅圖，我哋睇幅相啦，咁啊揾咗一幅相好清嘅。嗰幅相嚟講咧，就真係嗰個解像度相當之高，好似喺你面前咁樣嘅。依家嗰度睇到啦。咁我哋睇到嗰個位嚟講咧，嗱，如果大家學面相嘅知道嚟講咧，就成張位嗱，成張位其實咧就喺地角下邊呢度嘅。咁70歲行個咩位？行個位嚟講叫高少少，叫仲堂位啊。嗰個仲堂位咧，其實嚟講咧就喺呢個地角上邊。咁如果你睇翻呢幅相咧，我哋輯咗呢幅相都係差唔多時間。你見到嚟講咧，佢精神係好飽滿嘅。咁呢個仲堂位咧，亦都表示嚟講咧，佢説話講得好好聽啦，聲如洪鐘啦，好亮麗嘅，即係話精神會飽滿添。同時間嚟講咧，係説話咧好有體面，好有禮貌咁樣嘅。咁我覺得佢嚟講咧有少少即係氣如人生啦。根據傳媒所講咧，佢係一個我可以咁講一個係好謙恭、好有禮貌、好有趣嘅一個人物。真係可以咁樣講。嗱，跟住嚟講，我哋睇下佢嗰個地角啊。嗱，我哋睇下地角啦。佢晚年嘅地角都好圓㗎，好圓潤㗎，同埋咧個面嚟講都脹卜卜㗎。我哋睇到呢個叫做顴位啊，同埋呢個額啊咁。其實個樣咧，你睇上嚟係飽滿先。我哋睇到個地角嗱，地角嚟講咧，我哋叫做唔露骨，叫做最好喎。咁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個位嚟講，亦都叫做圓朝啊，圓朝。元朝嘅意思真係好圓潤嘅，你見到佢咧晚年嚟講咧，佢都好飽滿，好有肉地。咁行緊呢個位嚟講咧，就係72歲到73歲左右到啦。咁啊，呢個地角比較圓嚟講咧，唔露骨咧，我哋可以話嗰個人咧本身嚟講咧，就係話晚年嘅時候咧好忠誠啦，應承咗嘅人，應承咗人做嘅嘢咧係唔會托手踭。咁我哋亦都可以咁講咧，就係話如果你揾佢拍戲啊，或者揾佢做事啊咁嘅時候咧，佢唔會做一啲叫做扭六壬啊、扭計啊嗰啲咁嘅，即係唔會嘅，好實在嘅。咁如果你睇你嗰個睇個地角嚟講咧，其實個晚運嚟講咧就相當之唔錯嘅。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啦，佢喺較早嘅時間嚟講咧，就喺新加坡咧就置業好大間啦。咁啊，同個女啊同太太喺嗰度住，咁一睇到哇嚇，個個都見到喂。
一個綠葉王咁樣，有一間咁大間嘅屋啊，咁樣，但佢好開心嘅。咁大家如果知道佢嗰個家庭嘅背景，就知道佢唔係咁簡單咯。好啦，行到74到75咧，我哋就行到呢個腮啦。腮即係嗱，我哋見到啦，佢咧呢度兩邊個面下嗰度嗰個叫腮啊嘛。咁啊個腮就最好唔好咧，就係話我哋個耳後見腮。咩叫耳後見腮咧？如果耳後見腮嘅人嚟講咧，我哋會發覺咧，有時候咧有起角嗰啲咧嚟講咧，嗰啲比較上奸奸地啊，又唔誠實啦，從即係比較中意呃人啦，尤其是女性啊，唔算太好添嚇。咁佢嚟講咧，你見到個腮位嚟講咧，就唔尖嘅喎，最好就唔好尖，就最好圓啦。有啲嚟講咧，又尖啊，又歪啊咁樣。腮位嚟講咧，亦都唔好話太過粗大，同埋嚟講咧年紀比較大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話咧，佢成個面上嚟講咧，都係比較飽滿嘅。咁好啦，佢個腮骨嚟講咧，我哋見到咧係叫做平潤，尤其是呢幅相咧係睇到佢咧有好多地方嚟講咧係比較淡黃嘅。其實有啲地方晚年淡黃係好過赤色或者青色嘅嚇。咁啊，即係代表咗嚟講乜嘢咧？就係代表個人咧就口直、心又直。心地又好，同埋嚟講咧就係話唔會做一個乜嘢咧，即係話反叛啊、叛逆之徒，一定唔會咁樣。如果嚟講呢個腮位嚟講有少少即係我哋叫做咩落陷嘅話嚟講咧，有破嘅話嚟講咧，其實嚟講對生命啊、對身體都係有害處嘅，都唔係算好噶嚇。我哋見到，但係咧我哋其實見到佢右眉好似咧係有少少破咗相咁啊！我哋跟住嚟講咧就唔講呢個破相嚟講咧就好大影響啦。行到嗰個歲數嘅年份嚟講咧就會破財啦，同埋有災啦咁等等，甚至會即係有訴訟咁樣。咁我哋跟住嚟講睇下個夫妻位啦。咁啊嗱，夫妻位就係監門位咧，即係如果戴眼鏡啊嗰兩條眼鏡框側邊嗰個位咧就叫做監門位。咁啊個監門位嚟講，你見到嚟講咧就係脹卜卜嘅喎。咁嗱，我哋成日都話嚟講咧，上學嚟講咧，監門將就福好妻，即係娶到個即係好老婆嘅，同埋個夫妻嚟講咧係感情係非常之和諧。我哋叫做話咧，娶到一個非常之賢淑啊、賢良淑德嘅妻子。咁所以大家嚟講咧，睇下自己咧個監門位靚唔靚啦，亦都可以睇到自己嘅婚姻咧究竟係咪好美滿。咁佢嘅好似佢呢個夫妻呢個太太嚟講咧係有一個繼子嘅。咁但係嚟講咧，佢同個繼子嘅相處嚟講咧都非常之好嘅，感情好好。因為你睇到個人咧咁飽滿嘅面相咧，就已經知道一個好和諧嘅長輩啊。好啦，跟住嚟講，我哋會睇下咧個命宮咯。如果我哋用命宮嚟睇咧，就係印堂個位咯。嗱，印堂位嚟講要平滿無缺先得。如果破咗相咧，如果破印堂咧，就好多問題。有啲可能有重病啦，甚至乎嚟講，因為啱啱事業嘅開始咧，都可能會遭到一啲唔好嘅嘢發生啊，可能會俾人呃啦，甚至會蝕大本啦咁樣。嗱，我哋見到許紹雄呢一個。我哋見到佢呢個印堂位嚟講咧，其實嚟講咧都係比較飽滿嘅。我哋睇到個面上都係飽滿嘅。其實個運氣又幾好嘅，即係話佢一生喺事業方面啦，喺財運方面嚟講叫做綿綿不絕啊！咩綿綿不絕咧？可能佢喺拍電影嘅時間嚟講做完一部戲咧，可能咧休息好短時間，跟住又嚟一部。咁啊做完呢個一部電影之後嚟講，跟住又有電視劇咁樣做。係咁樣嘅，除非佢自己要求休息嘅啫。若果唔係嚟講咧，即係喺呢個事業宮位，即係我哋睇呢個印堂位嚟講咧，佢似乎嚟講咧就係話咧嗰啲 job 咧係不斷咁樣去做。咁啊近年嚟講咧就係處於半退休狀態啦，即係客串啦。尤其是好似比較近期啲，會唔會係使徒行者咧咁樣？咁啊，大家都記得啦，佢好似喺有一套電影啊，係咪暗戰定係邊度啊？黃啟發啊嘛，叫做我係黃啟鋼總督察係嘛？黃啟發咁。咁我發覺佢嚟講咧，佢演技根本上嚟講咧都可以媲美周潤發㗎。
你話如果係換轉周潤發，佢講我係黃啟發咁叫佢講一講咧，就似唔似好似許紹雄咁樣演繹得咁生鬼咧咁嚇？咁其實演喜劇咧真係唔係容易嘅，尤其是喺電影界嚟講咧，有好多笑匠。咁我哋喺電影界裏邊，因為以前我都曾經做過一啲娛樂新聞等等，同電影圈都有少少關係嘅嘢，寫過下啲評論。咁咧，我哋喺香港嘅電影嚟講咧，我哋話講笑匠咧，其實嚟講咧就係第一代咧就講梁醒波啦、波叔啦，係嘛，真係好鬼馬、好生鬼。咁跟住接落嚟講咧就係呢個許冠文啦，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成就非凡。咁第三個嚟講咧，大家都係講緊周星馳啦，無厘頭嘅文化。咁其實嚟講咧，許紹雄嘅演技咧，其實都已經可以話同佢哋之前呢三位咧，我自己感覺都真係可以不相上下嘅。好啦，我哋講完佢個命宮啦，咁一生嚟講嘅佢個財運同埋事業嚟講咧，都係叫做綿綿不絕。係咪揾好多錢？唔係喎，但係即係話佢嚟講咧，工作上面係唔停嘅，一定有戲拍可能仲有其他嘢咁樣嘅，咁係唔會斷嘅喎呢個。咁跟住嚟講咧，最重要就係睇下睇個夫妻宮啦，睇下子女宮啦。我哋見到個臥蠶位喎，個臥蠶位嚟講，即係嘅眼下邊嗰個位咧，好豐厚嘅，好平滿嘅。咁而且嚟講，一陣間大家如果個電腦咧係比較清晰嘅，解像度高，你見到呢幅相咧係我揾咗咁多咧係最清晰嘅。你見到佢個臥蠶位嚟講咧，咁飽滿同埋平滿，佢叫平滿唔係飽滿有少少唔同飽滿咧嚟講突咗出嚟咧，就反而唔係好，係平滿。咁咧就可以話嚟講咧，係有呢個乜嘢咧？我哋可以話咧，女即係話嗰個子女咧係好孝順嘅，同埋可以子女咧都可以安享榮華。如果嚟講咧，我哋可以話咧，若果個位靚啲嘅話咧，甚至乎好多呢個孝子賢孫，咁我哋都知道佢同個女嘅關係係相當之好，感情相當之好，即係父女嘅感情係好深厚，同埋緣分亦都幾深嘅。若果喺現代嚟講咧，就係話咧，如果個臥蠶位咁靚咧，代表咗嚟講咧，啲子孫嚟講咧，可以係成就比較高少少嘅。我哋話叫做讀書可能學貫東西啦，甚至嚟講咧就係一個喺社會上面嚟講有一啲好顯赫嘅一啲成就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再睇下個田宅位喎。嗱，田宅位亦都係叫做眼蓋喎。咁田宅位嚟講咧，就佢比較高嘅。我哋見到啦，嗰個田宅位嚟講咧，其實咧就最好咧。我哋見到眉同眼之間咧，其實最好係放到一隻手指。如果大家自己度下，咁你見到佢嚟講咧，佢個眉嚟講咧係比較清唔粗㗎嚇。咁即係話俾我哋知啦，佢有時做嘢都唔算好辛苦嘅，即係揾食都。咁見到佢嗰個，我哋見到個眼蓋位，即係我哋見到嗰個叫田宅位啦。咁都比較闊嘅。咁如果比較闊嚟講咧，係點比較高即係咁樣。比較高嚟講咧，就如果佢置嘅物業同埋住嘅地方咧，面積會比較大啲嘅嚇。咁同埋呢個位嚟講咧，係適宜黃黃地，就唔太適宜咧係一個赤或者青或者褐色等等嘅。咁我哋見到佢呢一個田宅位嚟講咧，都係算比較高同埋比較闊嘅。所以一生之中嚟講，最終都能夠呢個我哋經常都講啦，住大屋啦即係住洋樓養番狗嗰啲咁，其實亦都代表咗咧，可能咧佢喺年輕嘅時候咧，佢凡親住一啲樓宇都好都住緊啲高樓大廈嘅喎。咁晚年嚟講咧，就可能比較闊落啲嘅樓啦，可以咁講，即係呢啲物業。咁我哋跟住嚟講睇下佢個下巴啦，下巴我哋叫做盧僕宮啦。嗱，盧僕宮咧亦都叫做玄璧位呢個。咁亦都佢最主要係代表咗乜嘢？代表咗你同人際嘅關係啦。同時間嚟講就係晚輩有冇助力啦咁。咁我哋見到佢呢一個盧僕宮呢個位嚟講咧，我哋叫做咩？配埋佢個額，你見唔見到佢個額係好圓嘅？咁我哋嘅額圓又豐滿啦，個盧僕宮嗰個位嚟講又好豐滿啦。盧僕宮豐滿嚟講，我哋叫做士者成群啊嘛，即係話好多人幫你做嘢嘅，好多人咧同你嘅感情好好啦，人緣亦都好好，亦都可以話晚年嘅時候嚟講咧，好照顧啲長輩啦。
同時間嚟講咧，就係話朋友成群嘅嗰啲後輩嚟講咧，對佢嚟講咧就好尊重啦，好體諒啦，同埋真係好關心佢嘅。咁你見到佢嗰個我哋叫做圓壁位啊，即係盧僕公個位咧，係相當之靚。咁我相信嚟講咧，佢嗰個人緣應該喺個圈子裏邊都非常之好啊！咁啊，跟住我哋又會睇一睇個台伯宮嗱，台伯宮嘅準頭位，哇！一睇個準頭嚟講咧，非常之圓滿啊，鼻翼亦都有力嘅。咁個準頭位嚟講係代表咗錢財事業啦，係比較順啲啦，同埋佢係真係比較豐滿明潤嘅。我哋大家見到個準頭位係好圓嘅，咁而且嚟講咧叫圓厚有肉啊嚇。嗱，圓厚有準頭圓有，我哋叫做咧圓厚有肉，就衣食就無憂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咁佢你話佢叫做綠葉大王嚟嘅喎，咁所以嚟講咧，佢都係喺衣食啊或者生活上面嚟講咧，我相信嚟講都起碼都比較充裕嘅嚇，豐裕啦，我哋可以咁講啦。咁我哋跟住再睇睇個遷移宮啦，遷移宮就係個額咯，個額嚟講係相當之高，亦啲驛馬位喎。咁佢個額嚟講咧，就睇到咁嘅亦都真係我哋睇落去都好圓㗎嚇，即係佢成個面容都係圓嘅，我哋叫做潤而圓。咁個驛馬位嚟講咧，就係話咁靚嚟講咧，佢係有移居海外嘅地方嘅福氣，同時間嚟講可能喺移居海外置業嘅福氣喎。佢出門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話咧就遇到貴人，一生之中嚟講咧，喺個都會離開出生地咧，會能夠享富貴啦，能夠享受呢個安逸嘅生活。嗱，呢個田宅位嚟講咧，我哋叫做唔係呢個遷移宮嘅位咧，亦都叫驛馬位啊嘛。咁佢出外嚟講咧，會好多貴人嘅。咁啊，而且嚟講咧，會有海外嘅情緣出現。但係海外情緣嚟講要有一個條件嘅喎，係佢喺當時嘅時間嚟講咧，喺呢一個遷移宮即係額上啊呢個位嚟講咧，要黃明紅潤。嗱，黃明咩叫黃明紅潤咧？黃皮膚啊嘛，我哋見到啊，有大少少靚嘅，有少少黃嘅，但係又有少少紅潤嘅喎。咁你見到佢個額好圓㗎，完全唔方㗎，同埋咧額都好高嘅。雖然係甩咗啲頭髮。好啦，嗱，跟住我哋睇官祿宮啦。官祿宮嚟講咧，我哋就喺個印堂位上少少，就由呢一個即係事業宮啦，由16歲到27歲嘅。咁啊，由個額咧係去到印堂位嘅啫。咁佢呢個位嚟講咧，就最緊要咧平靚豐平而潤。嗱，呢個好難解釋係嘛？嗰日我哋又睇呢上嚟咧。好似嚟講咧，要好有少少肉，但係突咗出嚟唔啱嘅喎。我哋睇落去咧，有啲人咧就骨唔粗，但係有少少肉地，就係咁解啦。咁呢個官祿宮呢個位嚟講咧，就係咧見到佢呢個位咧都唔差㗎。我哋叫做嚟講咧，同埋個眉中間嗰個位啊，咁啊見到嚟講咧，跟住就落到呢個鼻骨啦，係比較平潤嘅。咁啊，亦都可以話咧，一生嚟講咧，功名伶俐咧，都會比較完美無缺嘅。咁我亦都可以咁講，即係好似許紹雄先生咁樣啦。咁佢雖然嚟講咧，就係話稱為綠葉王，但係咧佢嘅演技根本上就係男一級。大家都聽得到啦。咁啊，最唔好咧就係有破嚟講咧，就係話會好有阻礙咁樣。咁啊，其實嚟講咧，我自己覺得有少少遺憾咧，其實佢應該嚟講咧係可以獨當一面嘅。咁其實喺佢嘅生平裏邊嚟講咧，都大小都攞過一啲獎項咁樣咯。咁啊，我哋就由細睇到佢大啦，即係我哋喺由細睇到大啦，睇電視劇同埋佢電影咧，基本上嚟講香港人啊，我諗土生土長嘅人咧，提起許紹雄咧，個個都會識得㗎啦。咁佢喺呢個電視圈同埋電影圈嚟講嘅貢獻，亦都可以話好大啦。咁啊，我哋相信咧，好多人咧睇到個新聞咧，佢嘅死訊咧都好。點講都好震撼啊，或者嚟講都比較傷心啲嘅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咧，其實做呢一個少少嘅特輯咧，其實就係懷念呢一個許紹雄嘅。咁啊，希望一路好走啦。咁我哋用面相去分析。咁啊，都講咗好多個唔同嘅宮位，亦都嚟講，我哋見過面相咧係真係匹差嘅，破相嗰啲我哋就唔講啦，好唔好？咁咧就喺呢一度咧，就同大家一齊分享一下，即係睇下個面相
嗰個部位，咁啊代表咗啲乜嘢？咁我哋嚟講咧，就喺呢一度咧就呢個少少嘅特輯咧嚟悼念呢個許紹雄。咁啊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為止啦。咁啊下個星期咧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